Hello，大家好！呢段片咧記錄我哋咧由愛南澳翻去巴黎嘅有趣過程，同埋咧我哋響巴黎都逗留咗一個夜晚、一個日頭，然後先至翻香港。好，而家我哋去片先。幾好，買下啲濕星嘢啊！錢蝕多買兩支汽水，咁啊啱咯 ，very good 咯。Customer service，我哋今次排得好前啦，應該好快就上到船啦。佢哋都好似冇 check 咁。有啦。到啦。得快。但我諗都冇乜車頭先。因為係啊，冇乜車，夜晚真係多啊，多貨運嗰啲嘢，可能車停轉頭嘅，點解咁神奇啊？係喎，掉定頭啊？點解？好似入緊貨。呢度係佢一陣間要出翻去嘅。跟住，我哋一陣間落嚟要咁啦。又有一架渡輪埋岸啦，而家落緊啲貨車啦。今日天氣實在好靚。我就係咁樣咯，喺嗰個位出嚟，直去嘅喎，點解登咗出嚟嘅？係咪要走啦？你哋都叫黎媽啊 ？OK 啦，你。啊 ，grill，哇！碌就唔使啦，啲水氣啦。又話哇！呢邊幾耐？你真係睇嘢挑啊！佢係炭佬、柴佬係嘛？中途站停一停，去洗手間。有冇啲紅色㗎？都有啊，有就冇金咯。好多紅色啊！係啊，真係冇夠啊！如果係紅色啊，真係冇夠。係啊，我係睇真係完全都係人，好在可能有警察喺度，即係扮警察嗰啲。
係咯，如果唔係你仲塞，因為大家唔讓你咪死硬咯。而家起碼佢夾硬剎停咗你，每人行3架咁樣，哇！洗手間啦，有齊設備啦，咩有需要嘅用品啦。咁啊，呢度就係浴室啦。應該係500幾蚊晚啦嚇。OK。係啊，我哋的咗一隻牛油。我哋唔係住呢間。哇！睇見都見。哇！呢度舒服好多。我哋離開呢間酒店去機場啦！呢間酒店真係唔錯。